Hello，我係阿 J。咁呢，琴日呢，終於攞到呢個 GX1啦。因為之前呢，去揾都冇啊，香港。咁入邊呢，今次呢就冇送火牛嘅，其實就係得一個機啦，同埋一啲說明書咁樣咯。好，咁我哋試下啲聲先啊。好，試聲之前呢，我哋睇下部機個表面啊。咁睇下佢話有3個掣啦，有個彩色顯示器，後邊有個9W火牛嘅插閘啦，同埋有啲 in output 啦，有個 headphone 啦，同埋又可以駁電腦嗰個 USB 頭啦。咁有個 pedal 嘅。咁我哋睇下個表面啦。咁佢有3個掣啦，一個 pedal 啦，同埋呢3個零啦，同埋一堆 pedal 嘅名咧，佢同你排列好晒嘅，其實都好容易用嘅。咁咧而家主要咧都係跟翻佢 preset 啲聲啦，咁你轉聲啦咁樣。好，第一種聲咧就 high 經嘅，就 lead 嘅，咁你行呢咁你撳一個掣咧，佢有啲 delay 嘅聲。咁你可以彈啲 solo 啊啲嘢就好聽啲啦。咁啊第二個咧就係偏啊，就係清聲啦。咁佢校音咧，咁樣個 pedal 佢落底咧，佢就 tune 下㗎，咁你就方便啲，唔使好似以前咁2個掣一齊撳，跟住麻煩咯。咁你到時佢出 show 嗰陣時冇咁多時間，要睇辛苦。咁你仲隻腳踩，你即刻可以，跟住咧你正常就打翻落嚟。撳一下 control 咧，佢就多咗個層聲。control 咧其實你可以自己 set 嘅，不過而家我都係用翻佢 preset 嗰啲咧，佢都唔使 set 嘅，基本上都夠用。跟住呢個咧就可以玩嗰啲，係啦。咁你撳一下咧，比較清聲嘅。呢個咧就可以判單低半度嘅，咁有時有啲歌咧，譬如咁你要低半度嘅喎，咁你唔使成支 tune 嘅嘛，咁你撳一下。方便好多啦，咁佢啲聲都得嘅。因為而家咧個細聲咧，咁就有啲撞音嘅，因為佢低1半度同個原聲咧撞嘅。咁你如果你啲 M 聲大啲咧，冇嘢嘅。Direct key 咧就有啲清聲啦。高版嘅掣，撳一下咧，就有啲 delay 嘅。呢個咧就比較用啲烹嘢嘅。
啦，我而家玩呢份嘢。咁你加咗個娃娃啊，得意啲啊！呢個咧就可以喺呢個裏面，嗱有刀咁樣斜過去啦，撳一下就升高8度，然後呢個有冇得？我哋最高嘅時候，嗱呢個就係電木吉他啦。撳一下咧，呢個咧自己同自己得分裂嘅。嗱，如果我唔要 double lead 啦，撳一下就正常啦。好，我哋試住10種聲先啦。最後啦，講下價錢啦。咁部嘢賣咗1600蚊，咁都幾抵用嘅。喺通你要訂咯。